大家好，又到講千字文嘅時候啦。咁啊，上一次就講樂殊貴賤，禮別尊卑。下邊接住一句就係、上和下木，夫唱婦隨。上和下木，夫唱婦隨就對應住前邊一句樂殊貴賤，禮別尊卑。樂殊貴賤，禮別尊卑係講一個諸侯士大夫同埋朝廷互相之間嗰種環境，同埋對外嘅。咁依家就講對內嘅，就係上和下木。喺屋企裏頭，上和下木，上下就係父子，上和下木，上下和睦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嚇。上和下木，夫唱婦隨，夫妻互相尊敬啊！我哋曾經有個成語叫做舉案齊眉，係互相之間夫妻之間嗰種恭敬狀態。咁響我哋嘅依家嘅家庭環境裏頭咧，仲係好需要提倡上和下木，夫唱婦隨。因為依家嘅社會嘅離婚率相當高，我哋夫妻之間嗰種情感同埋我哋之間嗰種互相敬重係越嚟越欠缺，越嚟越淡薄。呢樣嘢咧就真係講句實話，好值得我哋中國人重新去思考，去恢復翻佢嘅。因為只有家庭和睦，我哋嘅人生先至會美滿。家庭唔和睦，好難人生美滿。夫妻要相愛相敬，我哋可以白頭到老。咁啊，白頭到老，希望我哋嘅人生係穩步開心咁樣度過。好啦，下邊咧就略又介紹下啲文字。個和字，個和字本身咧，佢嘅原意咧就係奏樂器啊，講過好多次啊，呢個叫雜字啊，上高呢度呢個叫雜字。雜係咩咧？有啲竹管喺度吹奏，呢個叫做喲，發聲嗰種聲，喲，吹嗰種竹筒嘅聲，喲一聲，呢個係一個象聲詞嚟嘅嚇，一個象聲詞嚟嘅。呢個咧和就係借用佢個字嚟做和諧，呢個係禾苗嘅禾，就係呢個和啦。咁我哋而家將呢個發聲呢個於咧就改成個口，就變咗個和，簡單咗。咁如果唔係寫成咁樣咧，就相當難寫。因為點解有個三個口咧？就係佢有早期嘅樂器，就喺支竹度咧就開咗三個窿嘅啫，就係三個窿就吹一聲出嚟。但係咧，佢唔同嘅長度、唔同嘅嗰種口徑咧，發出嚟嘅聲會有差異。但係呢種差異咧，佢可以構成一種和聲。咁學音樂嘅人都知道，和聲有和聲同冇和聲嘅音樂聽落去就爭好遠嘅嚇，嗰種感覺啊，呢個就係一個和啦。咁呢個字和諧嘅和就略解到咁多。個木字好簡單，土，一片土地，上有土，下有土，遠處又係土，近處又係土啊，包住嘅都係土，所見嘅都係土。呢種叫木，呢種木咧就係同呢個木肅穆嘅木響以前係相同嘅字義嚟嘅啊，和睦、肅穆、和睦都係用佢啊咁樣嘅木字。咁依家咧就講我哋上下和睦。呢個上下和睦包括家庭，包括喺我哋嘅公司，喺我哋嘅單位度做嘢，又包括人同政府，政府同人都需要和睦。呢個社會
先至可以大家安定咁樣去生活，冇戰爭，上下和睦，既講家庭，亦講我哋嘅社會狀態。夫唱婦隨咧就好需要提倡，尤其喺現代社會，因為我哋嗰只係失咗嗰樣，我哋就要講嗰樣，提倡翻嗰樣，呢樣嘢慢慢失咗，對我哋社會，對我哋個人都係一個損失。好啦，今次講上和下睦，夫唱婦隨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